大家好，咁咧就在座都有啲講話嘅同事啦嚇，咁或者有啲同事我都認得嚇，咁唔好覺得真係好知心先識我㗎嚇，應該咧就喺好多唔同嘅場合咧都可能都見過嚇，咁同埋即係我唔係淨係涉獵專業，我有其他嘅退休後嘅興趣嘅，我做歷史學習如何去研究。所以今次咧就黎教授咧就請我咧就要講一講我哋嘅發展啊，助產士同埋助產專業嘅發展。咁所以咧就以下落嚟嘅2小時咧，我準備咗126張 PowerPoint。咁我希望咧你哋，我知你哋又放工嚟啦，攰啦，咁眨眨眼就冇咗張噶啦嚇。咁你諗下2個鐘頭240分鐘，我有126張 PowerPoint，咁可能係即係飛咁快就要走啦咁樣。咁同埋因為有一啲咧存在喺歷史嘅係事實，咁要喺呢度同大家交代一下。因為冇以前，唔會有現在。因為咧黎教授叫我講將來咯，咁即係前世今生及未來。咁2個鐘頭要講晒，其實都有啲困難。咁我盡量啦嚇，分享下我喺呢個專業裏邊知嘅事情啦，發生過嘅嘢或者個歷程啦。咁我好希望咧，其實我哋喺過去我自己喺呢個行業啦嚇，由 nursing 去到助產專業咧。助產專業我係1984年讀midwife 啦 student 啦，跟住85年畢業啦，一路喺助產啦，或者我喺管理之後，其實咧都係牽涉好多助產嘅工作，因為好多人咧即係見到我個名咧，見到我個樣咧就諗起助產士啊，唔知點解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即係不遺餘力嘅，我可以能夠涉獵到嘅，我能夠幫到嘅，我一定會去推動嚇。咁所以喺呢度講咧，就係一啲我自己嘅經歷、經驗同埋我知道嘅事情。好，咁咧就兩個部分啦。佢話 knowing past 嘛，咁啊以前發生過咩事啊？咁將來係點啊？咁我都會講嘅。咁以前咧就一定要由歷史開始講啦。咁其實咧以前咧香港即係開埠咧，情況好差嘅，大家都知啦。華人同埋外國人咧，主要係白種人咧，其實係分得好開嘅。咁你哋要發覺咧，點解啲外國人咧都住喺山上邊咧？因為佢覺得咧，我哋中國人咧衞生環境好差啊，華人啊當時佢哋會有傳染病嘅，所以住上山咧佢哋就安全，所以喺海邊啊平地咧多數都係住嘅都係華人，咁亦都係一啲咧低收入到咧直情係可能佢住嘅屋咧就分3層，最頂嗰個角咧就收埋啲好嘢啦或者食物啦，中間一層住人，下底個床下底咧就係養豬噶啦，咁你諗下個衞生環境梗係好差啦。咁何來仲要講即係醫療咧咁咧就當時都有啲英軍咧，佢哋係喺香港嘅，咁但係咧佢哋通常咧都係喺嗰個沿岸沿海嘅地方咧，佢哋又設置一啲診所，因為咧好多海員啊、軍人啊會嚟香港噶嘛，咁就喺嗰度。咁咧就喺上個幾世紀之前咧，就有一啲咧係由宗教背景啊，或者一啲外國人啦，佢哋咧就去起咗一啲醫院，但係好細規模嘅，譬如一啲 Medical Missionary Society 啊嗰類啊，或者海員之家，咁佢哋咧做一間醫院。咁但係當時咧香港係冇一個正規嘅護士啊，或者即係醫療嗰方面嘅訓練嘅。去到1848年咧，政府先至開始有第一間叫做政府醫院。咁但係咧，中國人咧就好驚西方醫術噶嘛，見到佢哋啲針啊、刀啊，咁啊好驚啊，咁通常都唔會去睇㗎。咁尤其是咧係女性，所以咧喺嗰個年代咧就近乎你有一間醫院喺度，近乎好多時候咧，中國人咧都係唔會去用嗰啲 service 嘅。咁喺早期嘅時候咧，就係中國人又唔想用啦，但係咧當時嘅殖民政府咧見到即係中國人個情況唔好咧，即係衞生啊、健康都唔好咧，佢哋好想推動嘅。仲有咧就係發生鼠疫啦，咁可能你哋都聽過啊。咁你哋聽上嚟有陣時都覺得幾好笑喎。因為如果捉到老鼠咧，就俾1兩個先佢。咁所以咧成日咪你哋都聽過啦，電燈柱掛老鼠箱係咪啊？
係真嘅喎。咁啊電燈柱，咁你老鼠收集去邊咧？咁就去嗰個電燈柱嗰度掛一個老鼠箱，一個圓形嘅桶嚟嘅啫，大約係1尺高度咁樣樣箱，就叫人抌啲老鼠落去。咁有陣時咧，就有啲人咧就即係可以換錢咧，佢哋會攞去揾啲警察啊，揾啲人咧就交個老鼠俾佢換錢。嗰啲老鼠咧就集中喺嗰度咧，就有人收走啊咁樣。所以咧，電燈柱掛老鼠箱咧，其實係一個衞生防疫嘅工具嚟嘅。咁咧就喺鼠疫嗰段時代咧，就係比較多咗一啲咧，就西方嘅醫務嘅服務啦。咁但係完全唔足夠，因為鼠疫係頭先我講啦，上住人，下底又有老鼠養豬啊，咁豬又會俾老鼠咬啊，咁佢哋又食埋啲豬啊，咁嗰個衞生環境咧，導致佢哋係好差，咁亦都係個感染率好高。咁咧，其實唔知你哋有冇睇過一啲相咧？喺西環嗰邊咧，啲屋咧係點嘅咧？佢好似而家我哋講排屋咁啊，因為排屋咧就牆貼牆嘅，淨係得前邊有門，後邊可能有啲窗，咁個 ventilation 咧，即係個空氣流通係非常非常差。一有傳染病咧，差唔多咧就成條街咁樣去噶啦。咁所以嗰個年代咧，其實傳染病係好犀利嘅。咁為咗咧幫即係令到中國人咧對即係拒絕西方嗰個醫療咧嘅時候咧，佢哋政府又開始就會支持話啊，不如我哋訓練一啲中國人啊，做醫生啊，做護士啊，甚至助產士啦，咁咪可以令到佢哋咧就覺得容易接受到西方醫術咯咁。咁咧就，但係咧其實有一啲即係中國人可以講係即係比較有錢啦，大家可能聽過何啟係咪啊？何啟嘅太太係外國人嚟嘅，係英國人嚟嘅。咁何啟係個律師啦，同埋佢都多才多藝，個受過好高深教育嘅。如果好似佢哋咁樣上流社會嘅中國人咧，就梗係容易去接受西方醫術啦。但係咧，普通嘅平民百姓咧就好難。咁所以咧就何啟，如果你哋係喺歷史認識呢位先生咧，佢係幫華人社會咧推動咗好多福利嘅。咁佢就後來咧就佢太太嚟咗香港幾年就過咗身㗎啦嚇，即係香港個環境。咁何啟先生咧就用咗佢太太嘅遺產咧，就起咗間醫院，雅麗氏唔係而家嗰間咁長個名，係雅麗氏醫院啫嚇。咁咧就有兩個 Alice 嘅，係啦，唔係連埋我嚇。嗰陣時有兩個 Alice 啊，一個係佢太太，另外一個好似係佢姊妹咁樣樣嘅。咁佢哋咧就用嗰個即係呢啲咁嘅機構咧，就去提供呢個西方醫療啦，同埋咧就去培訓我哋中國人咧去做醫生。咁雖然係咁講啫，咁但係咧就直至到好後期咧，先至開始咧有呢個叫做產科服務。因為咧中國人咧係用我哋傳統嘅中國人嘅方法去接產同埋去睇㗎嘛，佢哋冇睇產前檢查嗰個概念。仲有咧嗰陣時培訓嘅醫生咧，男人外國人都係男人，咁你諗下中國人女士又冇讀過書，又唔認識咩叫西方醫學，會唔會俾你去幫佢接產，甚至摸佢肚皮咧？係嘛？咁呢個係好困難啊！咁去到20世紀度啦，中國婦女啦，就仍然都係用緊我哋中國人嘅執媽嘅。咁但係咧個存活率咧係好低，一陣間俾大家睇下，即係低到你都唔敢信嘅嚇。咁咧就政府開始咧就想推動咧本地嘅婦女嚇去做助產士。咁但係要推動咧都要嗰啲人係讀過書至得㗎。咁如果唔係點學咧？咁咧就我喺另外一啲渠道咧睇嗱打數係1900年嗰個護士入學註冊嗰度咧，就會睇到嗰啲人係咩背景會去做護士同助產士咧？係嘛？你知以前咧，即係就算廣華醫院都係喎。如果你想做護士培訓，要鋪保喎。你知唔知咩叫鋪保啊？人哋揾間鋪咧去幫你。即係點講啊？加持啊！即係話咧，你有咩事咧，你牽涉咩咧，就呢間鋪嗰啲人咧就要去即係幫你去做即係贊助人咁上下啦嚇。咁係好困難嘅，都係要讀過書嘅人就即係唔可以小家碧玉咧就去嘅。咁咧就仲有咧，中國人咧就去到好後期，慢慢先開始接受咧西方嘅接產。咁但係咧，佢哋都仍然係希望唔係外國人啦。
即係如果有中國人，咁我哋去到有中國人嘅助產士係幾時？喺1906年先有幾個中國人咧去學成助產士。咁一陣間會話俾大家聽點解係1906年啊嚇。咁慢慢咧嗰個存活率就開始咧就升啦。咁喺傳統嘅中國人嗰個產科嚟講咧，我哋咧就係接產嗰個，我哋除咗叫佢執媽咧，其實佢有個名嘅喎，叫做穩婆，穩喎，穩住佢，係咪好有意思咧嚇？咁咧就其實係你唔好話呢個穩婆係咪好似好粗鄙啊？其實唔係嘅。喺元代咧有一個文獻咧叫做《絕耕錄》，裏頭咧講當年嘅婦女嘅職業嘅職稱嚇，就包括係咩咧？三姑六婆，成個社會都知呢啲三姑同六婆係代表咩人？唔係鬧人喎，係真㗎，係一個即係社會上啊，你做咩專業㗎咁？就係三姑六婆啊。咁啊，三姑者就尼姑、道姑同埋卦姑，咁都係好超自然嘅嚇，即係嗰啲。咁但係六婆咧就好落地嘅，就牙婆。你知牙婆係咩啊？發賣啲奴婢嗰啲啊，牙婆。媒婆實識啦，嗬，而家都仲有嚇。師婆嚇都係嗰啲念嘢嗰啲啊嚇。虔婆又係拜神嘅。咁啊，藥婆就係施藥噶啦，即係識啲藥啦嚇。咁你可能睇有啲電視劇啊嚇，即係人哋有大長今啦，我哋都有藥婆嚇。咁咧，另外一個就係穩婆。咁穩婆啊，每條村都有嘅，好犀利嘅。因為穩婆邊一家，即係嗰條村啊，邊一家懷孕好接產都係揾佢噶，好犀利嘅。同埋咧係好有育兒啊即係湊細路仔嘅知識嘅。咁所以咧係好受即係個社會尊重嘅。所以你唔好話哎呀執媽啫嘛，咁唔係，穩婆係好犀利嘅。咁呢個穩婆咧，就雖然係一個有即係專業嘅醫療知識嘅人咧，但係其實佢因為佢做好多呢啲工作，咁佢就會識啲啦。咁以前最基本嗰個消毒方法係乜嘢咧？大家都知啦嚇，一話生得啦咁就話記得煲滾水啊，攞即係喺破廟攞隻碗啊打爛佢啊。咁點解打爛隻碗咧？咁戒匙帶，但係點解要打爛隻碗啫？佢有個 new surface 啊嘛，乾淨啊嘛，明我意思？我應該手錄咗佢，打爛佢，佢咪個 cutting 嘅位嘅，嗰個乾淨啊嘛。咁我嚟保障你割完佢條臍帶，佢起碼嗰陣時乾淨啦，對唔對？嚇，霎水，明啊嗬？所以佢唔係完全冇知識嘅，不過佢哋就係佢師傅教佢咁做，佢又做，又教佢個徒弟去咁做，但係佢哋問唔到點解。仲有以前啲水咧個來源咩？唔係扭開個水喉，或者攞樽裝水去搞噶嘛？喺個井度打上去，或者落雨儲翻嗰啲水，嗰啲水隨時係有咩㗎？有阿米巴噶嘛？喺個水下底，點解中國人話好寒涼咧？地下水就係因為有細菌啊，有好多寄生蟲啊、寄生嘅嘢，咁所以一定要煮滾佢先至係叫做安全。咁其實佢哋唔係唔識點做，不過但係佢係冇知識，又冇化驗室化驗過啲水係咪乾淨，佢唔知。但係佢覺得咁樣做咧就安全啦。咁但係有幾安全咧？咁嗱，大家睇到啦，咁啊有糖水喺度嚇，有個水沖涼。咁其實咧佢主要愛嚟咧消毒啲嘢，整乾淨佢嘅啫。好大個煲嚇，佢特登強調有大煲水嘅，要大煲啲嚇。咁啊乾淨嘅衫啊，咁咧就呢啲係啊，阿媽唔夠力啊，可能咧要 push 啊。咁咧就你見人哋即係好似你而家覺得去外國，你睇人哋啊揸住條 rope 咁樣去 push 啊，好新鮮啊，好外國啊。其實中國人一直都係咁揸住條 rope 咁樣嚟生嘅，韓國如是，日本都係嘅嚇。咁只不過我哋慢慢西方化咗之後，就覺得呢啲即係唔想用啦，就去咗 lithotomy。大家而家又推翻到 lithotomy 又唔好嘅喎，係嘛？咁所以咧，其實所有嘅做法咧，好多時都係需要科研啊，好多證據去證明嗰啲嘢係咪 work。嗱，呢個就係 infant mortality rate，你睇下，1000個死759，得唔得人驚啊？咁去到1906年死979添，咁得人驚嘅。嗰陣時開始啊，1900年有註冊助產士條例開始訓練一路。你見到咧嗰個死亡率好高啊！嗱，呢個來源咧係來自一啲即係政府嘅
文獻嘅個記錄嘅，即係唔係我自己作出嚟嘅。咁但係咧都反映到咧當時嗰個存活率好低嘅嚇。咁咧就去到喺18世紀，即係18幾啊到19幾年嘅時候咧，發覺咧好多咧仲同時間，除咗喺香港生嗰啲咧存活率低之外咧，好多外來嘅人口啊喺第二度走嚟嘅。咁咧仲要唔知佢喺邊度嚟嘅喎，因為佢行過佢或者唔使游水嘅即係深圳河唔使游水都過嚟，撐隻艇啊過嚟。咁好多外來人口走咗嚟香港或者漁民啊咁樣，你冇辦法知道咧究竟其實咧有幾多個細路仔出世㗎嘛？係咪啊？咁你如果真係要控制呢啲高嘅即係死亡率，咁點做咧？咁啲人喺邊咧？你又唔知佢喺邊度，喺邊度住喎？究竟喺邊度聚居咧？喺邊度起診所好咧？喺邊度起醫院好咧？都唔知喎。咁於是乎咧，政府咧就要成立一個委員會咧，就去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咁其實都知咩事啊，不過一定要政府係咁噶嘛，一定有委員會啊嘛，咪整個 committee 咯，係嘛？咁你整個 committee 就去睇啦。佢話：咁啊最好賴邊個咧？賴最手無寸鐵嗰個啊，打爛隻碗就要搞掂嗰個咧，就係我哋嗰啲中國嘅 midwife，梗係佢哋啦。佢哋搞到咧啲細路仔又感染啦，又咧又咁樣。話poor hygiene 啦，咁其實將所有嘅罪名都推晒落去佢就嗰度就得啦。咁之後咧就引入一啲西方，因為其實佢哋想引入西方嗰個治療啊嘛。你梗係揾人認咗呢啲唔好嘅嘢先，然後我呢啲就好啦咁樣。咁事實上咧喺嗰個時間開始咧就多咗一啲西方嘅技術，譬如話有化驗啊，有控制感染，但係嗰啲控制感染就係焗嘢咯咁啊焗佢啦，高steam 啦，熱水啦，諸如此類嗰啲方法。咁仲有咧就有陣時開始有輸血啦。咁但係中國人係一定你唔好搞我，抽都唔好啦，仲要我俾人咁。咁所以咧，但係咧就如果萬一有嘅時候咧，你都要有呢個科學。咁當時咧都唔會好多即係普通嘅中國人咧去捐血嘅。咁咧多數係啲外國人啦。咁中國人又好驚我話：哎呀，你冇俾佢啲血我啊咁樣，即係諸如此類啦嚇。咁所以喺嗰段時間咧，即係如果要搞好咧呢個產科咧，其實都有困難。咁好在亦都係因為嗰段時間開始有抗生素啊，其他嘢出現啦。咁所以咧能夠幫到咧啲如果肯去接受西方個產科服務嘅人咧，就得到一啲改善啦嚇。咁同埋開始咧後期咧就有真真正正嘅產前嘅一個護理。咁個最即係阻礙我哋咧喺用西方嘅助產服務咧係咩咧？就係因為好多中國人咧字都唔識，自己名都唔識寫，點會識得去揾醫生睇，同埋亦都唔識得同嗰啲外國人嘅助產士去溝通，係嘛？又唔識英文，咁於是乎係好阻礙佢哋嘅。咁仲有咧，中國人嘅家庭咧就收入好低嘅。咁陣間話俾大家聽咧，個分別係乜嘢？係幾毫子同幾十蚊嘅分別，即係執個仔。咁你諗下，成年都揾唔到幾十蚊，點會用幾十蚊去生個仔咧？係嘛？咁同埋佢哋覺得咧住醫院唔好嘅，住醫院實死嘅，一入去就死㗎啦咁樣。佢哋唔相信嘅醫院係好地方啦，因為醫得好嘅人唔多㗎，去醫院。仲有咧就嗰個時候咧，大多數人咧都唔肯去住院嘛，咁咪要去翻去喺佢屋企嗰度執咯。咁當時都唔夠呢個即係中國人嘅助產士去做呢個 home birth 嘅。好啦，咁你聽咗咁多背景咧，當年咧即係講100幾年啦，去1900年嗰段時間，即係開埠無耐咧，香港原來係咁嘅。咁我哋睇下啦。我哋嗰個成個即係演變嚇，喺1891年咧就政府開始咧就訓練一啲護士，咁當然都係有最初係要入口噶啦嚇，即係外國咧就請咗啲護士嚟，咁慢慢咧訓練。咁另外有一個醫生咧，咁又咁巧嘅又係叫 Alice 喎，叫 Seabury，咁咧就開始喺香港咧訓練護士同埋助產士。去1904年咧。1904年咧，我哋就開始正式訓練一啲係喺護士畢業之後咧，就去做助產士。咁我哋嗰個助產士嗰個註冊條例咧係好前衞嘅，喺1910年咧就已經有比註冊護士仲要早21年。咁呢個係一個歷史嚟嘅，即係你翻去睇下，聽講助產士註冊條例你就知啦。
去到1966年嘅時候咧，其實香港咧就係開始有兩種助產士課程，一種係12個月，我哋講緊 direct entry，即係一個好似 EN 咁樣樣嚇，去到中4咁嘅程度咧就入去訓練24個月嘅助產士，而家冇噶啦嚇，喺1973年最後一批畢業咗之後就冇啊。咁然後咧喺嗰個時候咧，佢哋就醫生就會發覺，咦，我訓練個護士去做助產士着數啲喎，因為佢識嘢多啲喎。咁於是喺嗰個時候就開始訓練咧護士做助產士嚇，就係12個月嘅，即係我哋嗰個年代讀嘅，你哋全部18個月噶嘛嚇。我哋嗰個年代咧喺2002年之前嗰啲全部都係12個月。咁唔係因為我哋老餅，係因為我哋覺得你哋讀多啲書係好嘅，所以咧我哋就推動你哋加。仲有咧，你哋嘅課程咧係 tally 咗咧英國嘅助產士嘅課程係18個月嘅。嚇，咁當然讀嘅嘢內容係比較豐富啲啦，令到你哋嗰個工作能力係高啲嘅，專業發展能力都高啲嘅。咁去到2002年啦，咁就係咧18個月啦。頭先講咁啊，其實第一個大學嘅學位俾 General Nurse 係1990年，所以咧90到而家係應該已經30幾年啦。咁所以好多 degree nurse 咧已經可能咧做緊阿頭㗎啦嚇，即係唔係淨係普通護士咁。咁呢個亦都係咧專業發展嘅必然一個階段嚟㗎。好啦，咁我哋而家睇呢個咧就好容易睇啦。頭先講啦嚇，喺19世紀嘅時候穩妥啦。咁咧就第一條咧醫院嘅法例咧就係1869年嘅。喺到1872年咧就有東華三院，佢係第一間咧就係俾中國人用嘅醫院，因為外國人做嘅醫院，例如譬如國家醫院啊，即係嗰啲叫 government hospital 咧，好多中國人都唔願意入去嘅。咁所以咧最好就揾華人去開間醫院。咁啲華人咧就包括何啟先生呢一班咧，就係華人嘅領袖，佢哋咧就去 group 埋呢啲，揾啲有啲係即係能夠幫手去繼續去提供資助嘅人咧，就去搞咗東華三院。咁當時嘅東華三院咧係未叫做東華三院，叫做東華醫院，真係開一間醫院出嚟。咁當然呢個醫院咧，佢個任務好多嘅，最主要咧就係提供醫療咧就俾中國人。咁但係當時咧，因為大部分嘅醫生啊、護士啊，全部都係男性啊。咁如果其實就算係喺西環海邊嗰啲叫做海員醫院或者成咧，佢裏邊嘅員工啊，就算一個我哋叫做即係dresser 或者咩人咧，都係男士嚟嘅，就冇女護士嘅。咁所以咧男士都好驚佢，何況女士係會入去醫院服務，係咪好困難？咁啊，去到1887年咧，就係呢個雅麗氏紀念醫院啦。咁咧就係由倫敦傳道會咧就去舉辦嘅呢間醫院。咁就頭先我講啦，雅麗氏Memorial Hospital 咧，何啟先生嘅太太啦，去紀念佢。咁亦都係有一個係呢個係基督教嘅機構咧去營運呢間醫院嘅。咁嗱，你睇到呢一間咧就喺西環海邊嘅一間醫院嚟嘅。係啦，就係叫做 Government Civic Hospital。咁佢哋咧就喺英國咧就請咗一啲咧係受過訓練嘅護士嚟香港嚇。咁開始咧就慢慢形成咗有一個咧同護理同埋醫療有關嘅一個正式嘅服務，但係就係好細規模咁集中喺港島區，九龍區乜都冇啊嚇。如果要睇醫生，就要撐隻艇過去㗎嚇，就去嗰啲醫院啦。咁去東華醫院啦嚇。咁咧就喺1893年咧，雅麗氏醫院咧就開始有護士嗰個訓練。咁嗱，你見到呢啲屋咧冇晒㗎啦嚇，乜都冇㗎啦，全部拆晒。去到1897年咧，政府就開咗一間咧叫做產科醫院。咁其實咧嗰個產科醫院係鬥局，我唔知你有冇聽過鬥局咧？以前咧好多天花㗎，香港傳染病嘛，好犀利㗎。咁佢哋咧就整咗間類似其實 pathology 咁樣啦，叫做鬥局啊。喺嗰度咧就整呢啲天花啊，啲人咧帶啲小朋友啊或者點樣就去種豆嘅，所以叫做鬥局啊。咁咧就其實當時係希望咧就由外國人啦同埋中國人咧就去提供呢個助產嘅服務。咁但係當時咧1897年咧，全香港得12個人入過去啫，因為佢哋都係唔係好想去嗰度。咁去到1899年咧，就有39個人咧用過嗰個服務啦，因為佢哋發覺咧，即係都有用嘅喎。咁你知中國人咧，佢中意
咁樣講嘢噶嘛，佢哋冇會賣報紙噶嘛嚇，即係佢哋都冇而家嘅通訊咁發達。今日口耳相傳就話都 OK 喎咁樣，咁啊由12個咧就去到39個，用咗2年時間啊。咁你話2日都頂唔到啊香港係咪？但係佢用2年時間先去 pick up 到咧，去到39。咁啊政府當時咧亦都開始咧就去做一啲關於護理方面嘅服務啊。去到1900年啦，咁啊 maternity hospital 咧，大部分嘅俾錢嘅人咧，其實都係公務員嚟嘅啫，因為政府俾佢俾噶嘛，係叫做要俾錢。如果唔係咧，其實好少人咧就係願意去用嗰個服務，因為佢收錢。咁咧就慢慢咁樣增長啦。頭先我哋講緊用咗2年時間去 pick up 啦，咁咧就去到1900年咧就由即係增長到去200幾啊，去到1000零2000啊咁樣樣。咁咧其實咧就慢慢咧都睇到咧，開始西方醫學咧可以進入華人社會啦。喺1903年嘅時候咧，呢第3間咧政府醫院就係 Victoria Hospital for Women and Children。如果你哋有邊位中意行山，又中意行港島嘅話咧，呢個碑仲喺度喎，喺白加道。咁嗱，當時咧就喺去到1904年有344個1904年133個，去到1910年咧6年之間咧去到344，都仍然係即係而家個語言咧就係 slow progress 嘅。咁咧就當時都係大部分俾錢嘅咧都係歐洲人咁呢個就喺白加道漆咸徑嗰度。咁而家咧就係嗰個係一個政府嘅建築物，拆剩呢一個啫拆剩呢一個。咁呢個就係舊嘅 Victoria Hospital for Women and Children 咁就近住咧應該係政務司官邸嗰頭附近。即係如果你去山頂行山，你喺嗰度早啲落車，即係搭小巴上去咧，要喺嗰度落車，佢就會去嗰度睇到，仍然健在㗎呢啲所有嘢。去到04年咧，就係開始由 Dr. Alice Seabury 就 train midwife 咁同埋咧就政府咧都係開始一啲由醫院舉辦嘅課程嘅。05年，去到06年咧係第一批嘅倫敦傳道會嗰啲醫院轄下嘅midwife 咧就畢業啦，咁啊可以去註冊。咁大家就睇到啦，呢啲啦係第一批 train 嘅。咁呢個係 Dr. Seabury 啦。咁呢度有幾個就係我哋嗰啲中國人嘅助產士學生，或者你都聽過有一個叫阿貴啊嘛，有冇聽過阿貴嘅大名啊？阿貴就係其中一個學生，佢叫咩姓乜咧？我哋唔知啊，因為喺我嘅歷史裏頭留低嘅資料好少。我去抄即係我頭先講嗱打數嗰個學生入名冊咧，冇辦法估到邊一個係佢估唔到，因為得個阿貴啊嘛。咁咧就如果有機會，我哋繼續會同學者去開發嗰個記錄裏頭嘅資料咁咧就好啦。嗰個演變去到1910年，因為開始有法例，咁係非常重要嘅一個階段嚟嘅。咁咧就，但係咧，其實呢個法例咧就係講緊你點樣用 midwife 呢個名稱啊。如果你哋睇翻我哋而家條法例係講明乜嘢人先可以叫自己做 midwife，所以有啲地方咧，嗰啲人咧就話我哋叫嗰個人助產士，其實嗰個唔係助產士，你唔可以用呢個名嘅，係犯法㗎嚇。咁所以咧，呢條法例亦都係指明咧，究竟係咩人先可以係叫做助產士咧咁樣。咁咧就呢條法例係唔會係講緊延伸俾嗰啲中國人佢執仔嘅，但係佢冇受過訓練嘅話，佢哋唔可以叫助產士。咁佢哋叫乜嘢咧咁？咁呢條法例啦咁呢個喺歷史檔案裏頭揾出嚟嘅內容啦。咁有資料稍後你哋可以翻去 review 俾你哋。咁最主要咧就係講緊咧就唔可以俾人亂用呢個名咁同埋咧亦都唔可以當佢係 medical practitioner， 佢哋又唔係醫生，亦都唔係穩婆。咁呢一班咧助產士咧，佢要好清晰咁將佢界定，同埋咧係需要俾佢有一個註冊嘅。咁嗱，當時咧講嘅註冊啦，咁係咪就好容易咧？咁其實都唔容易嘅喎。喺到1910年嗰陣時開始註冊，我哋總共得14個助產士啫。咁你諗下14個助產士係點樣提供全香港嘅人嘅需要咧嘅服務咧？
咁仲有一樣困難咧，就係、如果係本地人嘅執媽咧，就5毫子就執一個仔。但係如果你揾西方即係培訓嘅助產士咧，有5蚊或者15蚊，因為可能成家人成年嘅收入根本就負擔唔起，咁咪冇辦法啦。都係繼續可能係要用翻穩婆。咁第二咗咧，將呢個法例咧推動到即係多啲人去接受咧，佢哋咧就係話需要長啲時間，即係你唔好逼佢哋喺好短時間就做到，因為都可能要需要5至10年。即係嗱，呢個喺佢哋當時嘅立法局，佢哋咧就去做個即係討論嘅，佢可能要5至10年時間咧，先能夠令到咧即係有多啲嘅中國人嘅 midwife 咧，可能係即係 train up 到去 provide 個 service 嘅。咁所以咧就當時咧都可以講係好慢嘅一個發生。咁但係咧，就算慢咧，其實都好重要。你哋睇翻咧呢個數字咧，就喺1910去到1941年。咁嗱，留意下咧，喺呢段時間1935一路去到即係喺呢啲時間咧，香港咧有個好大嘅變化嘅，就係因為咧戰爭嚇。咁咧就你發覺，誒咁得意嘅，咁多日本嘅人嚟呢度做助產士嘅，咁呢個亦都另外一個歷史嘅背景，今日唔講啦。咁但係你會睇到咧，西方人咧嗰個助產士咧，佢數字係越嚟越少。嗱，我呢個 total 我冇特登講呢個係中國人咩？咁你睇到咧，唔係中國人嘅一啲助產士，咁咧中國人咧就開始一路咁樣增加，去到即係真係增加嘅，去到800幾。咁但係咧，我哋香港而家嘅助產士嘅 number 係咩咧？係一路減緊喎。我一陣間俾你睇下減成點咧。咁嗱，呢個係當年推行咧，用咗30幾年時間咧，就推動到由14去到813咧。其實以嗰個 percentage 嚟計就好犀利啊嚇。但係香港而家咧就向調轉頭行嘅。咁咧喺1911年嘅時候咧，就喺香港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里程碑嘅，就係九龍咧開始有醫院啦。呢度有廣華醫院嘅人啊，咁咧就第一間俾華人用嘅醫院咧喺九龍開啦，亦都喺而家呢個地址嘅嚇。咁當然佢嘅大大細細咧，同邊條街前前後後咧係一個好大嘅變化。咁個中心咧就係而家嘅文物館，就係廣華醫院嘅中心啊。嗰笪地方原本係醫院嘅大堂嚟嘅，門診部啊、產房啊，乜都做過啦。嗰笪地方嚇，非常神聖嘅地方嚟嘅。咁咧當時佢哋已經知道咧，即係九龍區咧好多即係華人都需要接產咧，好想咧就起一個產科嘅病房啊，同埋佢嘅即係一個區啊。咁去到1915年咧，冇辦法都請唔到咁多助產士咧，咁啊開始咧就請啲外國訓練嘅助產士嚟幫手。咁我哋喺文獻裏頭揾到咧，有啲助產士好叻嘅喎，咁佢哋咧就係曾經喺海南島啊，喺其他中國嘅地方做過，咁樣就請佢哋過嚟。喺到19年嘅時候咧，就真係有助產士病房啦。咁咧，所以咧助產士主導咧，其實就唔係今時今日嘅嘢嚟嘅，喺百幾年前已經發生過噶啦。咁啊，跟住1922年咧，呢度唔知有冇贊育嘅同事啊？不過贊育而家冇病房，係瑪麗醫院嘅同事。贊育醫院咧，1922年開始，但係贊育醫院咧喺中間都好坎坷嘅。俾日本人就即係佔領咗佢啦，刪咗佢啦，燒晒佢啲 record 啦，所以而家係抄唔翻咧喺贊育即係早期出生嗰啲人嘅名，但係廣華醫院全部都有。咁我一陣間講點解。咁啊，呢個係贊育醫院。咁呢個啦喺呢邊圖咧，就係當年咧就好多華人咧就去贊育醫院嗰度即係攞服務啦。咁但係咧呢一個門口而家已經唔係贊育醫院門口嚟㗎。呢個嚇咁大家有興趣就去睇下究竟嗰個係咩門口？係啦，嗰個唔係贊育醫院嘅門口啦，已經係啦。呢個就係我特登俾2張相你睇下，就引起你嘅興趣。有興趣行街嘅時候咧，去睇下嚇，對聯喺度嘅，但係你睇唔到呢個咁細嘅字係乜中心啦嚇。有興趣去睇睇。咁咧呢一個咧就去到1926年啦。即係廣華醫院係1925年開始訓練助產士，咁所以咧其實廣華醫院訓練助產士係以萬計啊，即係唔講邊代人啦嚇。咁咧就
我唔係助產，我唔係廣華醫院訓練嘅啊，我唔係嘅。咁但係咧就佢哋嘅記錄係好清楚。去到1926年咧，就政府開始就 address 啦呢個穩妥呢個名稱啊。如果呢啲人又唔去接受呢個訓練或者成咧，咁咧你咧就唔可以用助產士嘅名嘛，咁你繼續叫做穩妥啦。咁喺1928年咧，嗰個即係Alice Memorial Hospital 咧，頭先講佢又開始咧提供咧產前同埋產後嘅護理，因為最初咪淨係接產嘅，乜都冇噶嘛。咁開始咧就有產前產後護理啦。去到29年咧，就廣華醫院就真係開咗一個係即係專登去起嘅產科同埋個產房俾佢用。咁而當時贊育醫院咧，亦都開始1929年1922年開嘛。29年咧，佢就開始有咧2年制嘅助產士培訓啦。咁啊，贊育係一路都係keep 住有2年制嘅助產士培訓，直至到1973年嘅嚇。咁啊，1930年嘅時候咧，就助產士條例咧就話咧，我哋嗰個培訓咧都要要改，同埋要 regulate 嘅意思，即係話咧要統一啲課程，同埋將個內容咧係即係叫多啲去睇究竟要更新啲 program 嘅時候係應該點樣樣。咁啊，1931年就 nursing board 啦嚇，當年咧唔係叫 council 叫 board 嘅。咁同年咧就係有呢個東華啦、廣華啦，佢哋咧就結果3院夾埋咧，即係東華、廣華、東華東3間夾埋咧叫做東華3院，就有一條新嘅法例。而東華東院亦都開始要助產士培訓，因為唔夠人用啊。因為咧開始32年啦，仲未打仗啊，即係仲未香港淪陷。之前都睇好多，因為國內已經打緊仗嘛，咪好多外來人口係咁不停咁樣走嚟香港啦。咁咪有好多人生 BB 咯。咁可能生 BB 嘅時候都係唔夠助產士，所以咧東華東院亦都開始訓練助產士。咁咧就政府喺嗰個時候咧，因為太多呢啲咁嘅外來人口啦，佢哋咧就做一啲咧就叫做即係嗰啲兒童福利院啊，或者福利站嗰啲，咁啊派粥啦，派營養粥啦，咁亦都有啲營養品俾阿媽，因為阿媽即係多數餵人奶冇奶粉啦，咁阿媽要食有營養嘅嘢啦，咁然後咧嗰啲如果斷奶嘅咧，佢哋就派營養粥啦。教啲人開始沖涼啦，所以其實點解你哋要去啲我哋而家叫 M6係咁重要咧？因為嗰個其實係一個好基本嘅衞生護理嚟嘅嚇。咁喺歷史裏邊都有，亦都係由助產士咧就係去教啲阿媽去餵奶啊咁樣樣。咁咧就當時咧nurse 嗰個registration ordinance 咧就 caption 係164。咁你發覺點解你31年整個 board 唔係嗰陣時去做咩？香港咧就係你整條法例好咩都好咧，都要等到第2年4月先至推行噶嘛。咁所以好多時咧你都會見到1年，而嗰個法例係1932年去 enact 嘅。咁去到1933年咧，呢個東華咧好前衞啊，佢就將咧嗰個12個月嘅RN 嘅訓練 RN 成為助產士咧，夾埋佢一齊，即係所有護士入去讀完3年之後咧，一定俾埋第4年你讀嘅，出嚟咧就2科畢業啦嚇。咁呢個係1933年嘅做法嚟嘅。咁呢個咧就係第一所嘅福利即係個兒童福利中心啦。大家大概應該估到喺邊啊？佢話灣仔，似邊度啊？覺唔覺得有啲面線啊？見唔到條電車路就唔識。冇，因為冇得叮叮啊嘛。呢個應該好似係咩？好似修頓嗰頭，係啦，好似，但係真係唔知啦，因為我哋淨係睇到相咧，好多時都認唔到地方啊。不過1934年咧，就政府去做多啲派粥啊、派嘢啊、營養品咁樣樣俾啲市民啦。咁而去到喺1934年嘅時候咧，因為實在太多人口，咁同埋咧頭先我哋睇到啦，嗰個去到41年，佢哋嗰個即係嬰兒嗰個出生夭折率都唔係唔低嘅喎，即係都仲係覺得係咪可以好啲添咧？咁於是乎，咁咧就英國政府就問：喂，香港究竟其實幾多人㗎？你點做醫療啊？哎呀，我唔知喎。咁唔知咁點算咧？因為咧，我今日數咗，聽日又嚟咯。咁點數到咧？即係冇一條真數嘅。咁所以咧就不如咁啦，大人數唔到，又嚟又走，不如咁啦，數細路仔先啦。咁點數啊？細路仔仲難數啦，又死得快係嘛？咁你話
整張出世紙啦。其實我哋整出世紙係其實同英國差唔多同一個時間，俾張出世紙去，咁又討論咯喎，1934年討論咯喎，8月討論，跟住咧去到1935年咧，先至正式發4月1號先至發第一張出世紙嘅嚇。咁喺1934年嘅時候咧，養和醫院亦都開始加入咧，就去提供呢個即係西方助產嗰個培訓嚇。咁呢個咧，我哋摸都好驚嘅。如果喺廣華醫院咧，你哋而家睇都冇得睇噶啦。咁呢啲已經入咗文物館封存咗嘅歷史文物嚟嘅，爛到咁樣，知唔知點解會爛成咁咧？因為準你去翻查啊嘛，有好多人咧移民或者成咧，佢要翻查自己邊度出世噶嘛。咁你係好多人嚟查咯，而家都仲好多人嚟查嘅。查咩咧？喺外國翻嚟查我個阿爺係咪喺度出世嗰啲咧？即係成日都俾人揭嘅。所以咧，你見到嗰啲黑色嘅點點咧，係俾啲蟲蛀晒嘅，爛晒嘅。打開佢咧，即係嗰陣時我哋一定要即係 full gear 咁去打開佢嘅。除咗係唔想我哋自己整污糟佢之外咧，即係因為我哋要保護佢啊嘛。咁咧，呢啲文物咧，我哋係送咗去俾香港嘅歷史博物館咧，佢哋擺入去一個高壓嘅 fumigation 嘅大嘅倉咧，就去俾佢做消毒嘅。消毒咗之後，我哋就封存啦，唔兜佢。咁咧就而家我有幫手做緊一個 archive 咧，就係將呢啲嘅所有嘅出生記錄啦 digitalize 咗佢，將佢變成 soft copy 咧，我哋喺嗰度做研究，係啦。咁而家努力緊。1935年到而家，你有乜幾多10萬條資料？但係咧係好歷史係好令到我哋學習到好多唔同嘅嘢嘅。咁啊，你睇下呢個接生院記錄啊嚇，其實嗰陣時係講咩㗎？一行嘅啫嚇，你哋而家入電腦就入到手軟啦，其實一行嘅啫，係啦。咁入啲好基本嘅嘢啦。咁但係喺嗰度咧睇到好多人文歷史嘅喎，因為咦嗰陣時啲人住喺嗰笪地方嘅咁。我有 check。佢話我嗰次已經入咗嚟，不過佢因為我結婚要問佢。係啦，係好多人要用嘅，但係咧話俾大家聽，而家係唔可以攞嘅。我哋做咗 digitalization 會送翻個 copy 俾HA，咁就要 full HA 攞啦嚇。因為我哋而家係做緊封存咧，因為如果我哋再由佢咁樣爛落去咧，第日就係見到粉嘅啫，就見唔到紙噶啦嚇。但係好 interesting 嘅，因為裏頭好多嘢係你諗都冇諗過。嗱，呢個就係普通，但係你係睇唔睇到呢度下底有啲字啊？我哋嘅月結咧啊，大啲嘅月結俾你睇下嚇，係啦，冇錯，呢個月結啦嚇，係啊，好簡單嘅咋，咁麻煩嘅，唔係嗰間，嗰係月結，係1935年嘅月結嗱，呢個清楚啲啦，你睇下屯仙路村路啊嚇，出唔到仔啊，村路啊，你有冇見過？係啊，decap 係啊，decap 嚇面先啊嚇 face presentation 啊，屍檢啊嚇，剖腹取兒啦，咁剖腹係好難嘅，因為唔係個個醫生識剖腹㗎嗰個年代嚇，有雙胞有3對啦，產後抽筋有2個啦，正常產係410人啊，4月嘅生產總量係430。咁咧就呢啲月結咧就真係睇下嗰個做月結嘅人嘅智慧喎，因為個個月都唔同啊，所以當我哋做呢個 archive 嘅時候咧，哇頭都大晒。即係點樣去比較 like and like 咧，就好困難嘅。但係因為當時係即係冇特別嘅要求，你要做條咩數，直至後尾咧比較即係對數字敏感嘅人開始，我哋先有要求咧就去做標準化。咁所以喺呢度咧係好多嘢學嘅。好啦，咁啲人都會有興趣都知道咧，第一個剖腹產係幾時啊？香港嚇喺邊度㗎？咁咧就其實如果根據我哋可考據嘅文獻咧，係1925年咧就係有一個英國教授喺贊育醫院做嘅，即係第一個剖腹產。咁咧去到1937年咧4月咧就喺廣華醫院咧就有一個即係剖腹產啦。之前我哋未抄到，咁好簡單啫，抄唔到係因為都未有 birth record，係嘛？你都冇嗰個 birth record 去抄。咁但係你話咁，咪即係邊個入院都唔知啦。咁其實唔係嘅，廣華醫院咧仲有一個叫做出入院總冊嘅。咁個仲犀利，係由1911年開始有，所以咧好多資料。咁我講緊我做呢一個嘅興趣嘅研究咧，就係主要係喺產歷嗰度。唔係產歷，應該係出生記錄。產歷唔得啦，產歷太多嘢。出生記錄裏邊係啦。咁
係非常嘅豐富嘅內容嚇。咁啊，作為助產士，我希望你哋都知道下，即係以前究竟係點啊？咁如果廣華醫院嘅同事想知嘅話咧，即係頭先嗰位咁樣樣，你需要咧，其實唔會冇渠道嘅，係啦，想下辦法嚇。或者由阿黎教授去提出，可唔可以喺文物館準你哋去睇嚇？唔知道嚇，有需要就提出，提出咗唔應承嘅一件事嚇。咁咧就開始咧就如果你要註冊要俾錢啦，即係去到1936年，即係初初註冊嗰陣時係冇話要俾錢嘅。我哋而家都俾一個好少嘅註冊費啦，每一年係嘛？百零200蚊咁樣樣，3年啊，200幾蚊係3年添啊嚇。咁咧就當時咧喺1936年咧就喺個記錄裏邊有459個助產士。咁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先前講啦，即係有幾多個助產士啦。睇下去到頭先我哋講呢個係1936年去到41年咧，我哋係810幾，36年459嚇。咁咧就喺37年嘅時候咧，就有一條法例咧，其實主要咧就係規管翻，大家有冇聽過流產所啊？唔係流嘢嗰個流喎，後流喺嗰度生產嗰個流喎，有冇聽過啊？有啊，有冇見識過？或者你哋在座應該冇人喺流產所出世嘅，應該最後一間流產所應該1988年已經 close 咗㗎。你哋咁後生，你啲90後、00後唔會啦，係嘛？咁咧就佢哋應該咁講，因為開多咗醫院，唔係流產所唔安全，係因為你多咗醫院嘛，係嘛？有人舉手啊？哦，淑君，我識佢嘅，佢應該唔係，佢好後生嘅啫。一陣間同阿淑君講下邊間流產所啊？咁咧就當時咧嗰啲 maternity home 咧，其實有一啲大嘅醫院咧，其實個產科佢哋都係跟足嗰條條例嘅，即係譬如佢要求你有咩設施咧，就喺醫院裏頭有嘅產房咧，其實都係跟 maternity home 嗰條法例。所以喺有一間醫院咧，係其實要跟幾條法例嘅嚇，呢個其中一條啦。咁咧 maternity home 咧，其實就政府都有 maternity home 啦。我唔知你哋咁年輕咧有冇見過？以前咧去 M6 啊，有啲譬如大埔黃兆清啊嗰啲，其實佢有產房嘅。後期冇咗啦，因為點解？又係好多醫院嘛，咁唔使整產房啦，即係唔使分到咁開，因為用嘅人手啊。咁你諗下消毒用品啊，好多嘢。我做芝麻灣難民營嗰個年代咧，我哋嘅所有消毒品都要執仔嘅喺度。咁我哋消毒品又去長洲醫院嘅，係啦。咁我哋嗰啲消毒方法，你哋應該未見過啊？你有冇見過咩叫 drum 啊？一個鼓咁樣樣，有人知啊，但係呢班年輕人你未見過 drum 係乜嘢？擺咗消毒用品落去，佢就用蒸氣，咁你要咁濕噶嘛，咁佢會有啲窿喺側邊，即係佢嘅 close 亦都會開，有個 valve 咁樣樣，開翻窿等佢散咗啲蒸氣，咁然後嗰啲嘢就通過呢個咁嘅高溫方法去消毒嘅，係啦，即係我哋咧就好有幸咧，就係由一個乜嘢都冇，連 IV tubing 都要洗嗰一個年代，行到今時今日，係啦，時光隧道咁，好匪夷所思係咪？係啦，就係咁啦。咁咧，所以 maternity home 咧，其實佢存在價值係好高嘅。去到1938年嘅時候咧，有656個助產士啦。咁去到1940年咧，就你而家咧要做嘅 CEM 係咪叫 CEM 啊？PEM、CEM 嗬，其實喺1940年已經有㗎啦。唔好投訴點解而家要做？1940年已經要 postgraduate days 嘅 study 啦。所以咧，就1947年之前咧，如果之前唔係咁樣培訓嘅話咧，你就要去讀書啦咁樣。咁而當時咧就東華三院咧，佢哋都係會就跟咧政府嗰個要求咁樣咧，就去做醫院啦，同埋去培訓。咁咧就因為都係唔夠助產士，佢哋咧就好聰明地話，我哋去國內嗰度找，咁樣就去廣東揾助產士來香港咁。因為當年咧好容易即係搭個火車啊，或者行路啊，咁啊嚟咗香港啊，亦都冇特別話即係你唔係呢個身份唔准嚟咁咯。所以咧人手嘅流動咧好犀利噶。咁咧就喺
咦，淑君又有嘢講喎，你打個電話俾佢。咁咧就講話東華東咧就係、可以咧 provide 呢個 postgraduate study 俾佢。咁而其他醫院包括咩咧？Queen Mary 1937年成立啊嘛，咁就 Hong Kong St 啦，同埋呢個係亞利士那打素。咁咧就1941年開始咧就可以 provide 呢啲 training 啦。咁1940年咧就有我哋個助產士會啦。咁你哋一定識啦，助產士會嚇，冇人唔識助產士會啦。咁41年頭先講啦，813贊育醫院咧，1944年咧就被刪咗啦，因為咧日本人佔據咗贊育醫院，係啦。咁去到1945年咧，日本人走咗之後咧，即係重光啊，香港重光之後咧，3年零8個月啊嘛，我諗你哋應該都識呢段歷史啦。咁就贊育所開翻嚇。咁喺1946年嘅時候咧，政府咧就因為唔夠醫院啊。咁我頭先講我哋有啲即係 maternity home 啦，政府就開咗7個喺唔同嘅區域，咁新界都有幾多下，有幾間嘅，咁咧就係由助產士主導嘅，因為邊得咁多醫生啫，係嘛？咁啊助產士去，所以曾經有啲，尤其是喺屯門啊或者即係嗰頭嗰啲村咧。佢哋嗰啲即係衛生站啊，同即係譬如可能都有聖約翰有啲志願機構去支持佢哋嘅，成條村嗰啲細路仔都係嗰個執媽係咩幾多咩姑咧就執嘅，所以佢哋對佢哋好尊敬啊，即係對呢班助產士嚇。咁呢個亦都係因為時勢嘅問題啦。咁事實上助產士因為佢哋嗰個知識係比普通一啲即係村裏邊嘅婦女係都高啲，所以有咩事都去揾佢哋噶啦。咁咧就所以大家都會睇到咧，助產士喺嗰個即係我哋香港醫療發展嗰個即係個能力啊嚇，嗰個貢獻好大。咁當時咧喺50年代啊，就基本上咧大部分嘅 BB 喺如果喺九龍咧，即係出世啊嚇，大部分嘅 BB 咧其實都喺廣華醫院。咁曾經講抄過資料咧，就話每5個有1個就喺廣華。咁所以如果同時即係你喺廣華醫院，70年咪50年代，或者你父母係咧，都係廣華醫院。廣華醫院曾經咧就上一次係110週年啊！我哋問啲同事嘛，你屋企有幾多個人喺廣華醫院出世啊？唔知3代定4代有9個人，仲要係現役嘅職員嚟嘅喎，哇幾犀利，係啦。咁呢個係50年代啦，即係嗰啲到戶嘅助產士啦。咁呢啲咧又係幫即係啲人拎嗰啲 BB 去洗沖涼啦、洗仔啦嚇，喺嗰啲場面你見到話個個都捧住一個，你見到後邊係嘛？準備定啦，咁啊磅仔啦嚇，咁啦，去到54年咧就政府開始 train health visitors 啦。有多啲嘅人去幫手啊！咁政府亦都有個 School of Public Health Nursing。咁喺當時咧就有新嘅maternity hospital，因為咧亞麗士佢哋喺個倫敦傳道會咧就將啲醫院咧係將佢哋夾埋一齊咧就起個第二啲醫院，因為咧其實喺般咸道嗰間醫院咧其實係之後嘅。咁大家知唔知喺19幾多年咧？90啊，91、92咁上下咧，即係新嘅東區醫院起嗰間院就即刻唰一聲就冇咗，即係嗰間雅麗氏醫院冇咗，即係那打素咁變咗做呢個柴灣嘅那打素醫院係啦，咁係即係咁樣嚟嘅，即係刪咗間舊嘅，有間新嘅起好嘛，應該係。我未喺香港，所以我唔係好 exactly 知道嗰個時間。92啊，係咯，92年咁上下，即係佢哋係90年到呢間舊嘅醫院咧就 close down，就變咗一間新嘅醫院。咁喺1955年咧有間即係所謂嘅新嘅贊育醫院係咩咧？即係可能佢有好多要即係重新裝置過啊，咁同埋嗰陣時開始，因為瑪麗醫院又會收多啲症啦，佢哋就開始咧就將贊育醫院攞嚟做醫生嘅培訓啦、助產士嘅培訓啦，同埋咧就收一啲比較高危嘅即係奇難雜症嚇。咁喺贊育醫院其他嗰啲生產係點咧？因為開始已經有其他醫院啦嘛，冇咁集中，因為港島區嘅人口係冇九龍區咁多噶嘛。
咁啊62年咧就廣華醫院第一次重建啦，就有一間廟咁幾棟樓啦，即係分散晒去到呢個消防局好遠嘅。之後咧就變咗而家拆咗嗰座應該咁講，又拆咗啦。60年後就拆咗啦。1962年去到2023年係咪？新個座係咪？廣華醫院重建嘅第一期，嗰個係第二次重建啦嚇。咁咧就當時係好逼㗎，因為咧就算你起咗新嘅都冇用，因為都係好多人，因為都係得佢一間醫院。咁所以咧，當時咧而家我哋話哎呀short stay 啦，24小時、36小時走啊，嗰陣時都已經係咁噶啦。所以冇乜嘢係新鮮嘅新嘅做法，當年都係冇位就係咁。咁係點咧？冇 potato visit 喎，啲 midwife 去上門。咁所以點解我哋即係覺得我哋香港 midwife 做下 home visit 咧，其實係好嘅，因為你都唔知嗰啲太太喺屋企個環境咧，其實佢有幾困難啦，去湊 BB 係點樣樣㗎嚇。咁1962年已經係咁，咁但係去到1963年咧就呢個醫務委員會medical committee 政府嗰個認為廣華醫院派啲助產士上門啊唔安全嘅，唔好啊，就唔俾佢哋做啦。咁同埋咧，佢話咧，如果你喺嗰度執仔咧，嗰啲屋企可能係好污糟啊，唔夠衞生啊，唔好去啦，即係盡量都將啲阿太送嚟醫院嗰度接生啦。咁所以咧就停止咗呢個服務。咁咧就呢個係嗰啲 family health 嘅即係嗰啲 education class 啦，當年啦講 family planning 啦。而家我哋都唔講 family planning 噶啦，係咪啊？即係因為想人生多啲啊嘛，你仲講 planning，即係叫人唔好生唔好啦嚇。而家除咗香港唔講之外，全中國都唔講噶，係啦，要三孩啊嘛。好啦，60年代嘅廣華醫院嘅病房嚇。其實呢個相你哋睇咩咧？護士就冇咩好睇嘅。睇阿媽嗰個腳下底嗰個籮啊，媽媽腳邊嗰個籮當年咧咁樣有個近鏡俾你睇啊，呢個近鏡點解咁嶙峋嘅咧？就因為呢個係大澳 M6啦，佢哋 close down，咁佢知我對歷史有興趣就話打個電話，喂，有張床喎，你嚟睇下，你要唔要？你唔要我抌嚇，我要都冇辦法要咁，唔好拎翻屋企嘛，係咪？拎唔到啊嘛，亦都揾唔到地方收留佢，咁我就揞住雙眼咁就走咗啦，冇辦法，咁只可以影咗張相。咁呢個籮咧就係 BB 瞓嗰個籮啦。咁呢張就係媽媽嗰張牀。咁即係大澳 M6我咪講過，有好多政府嘅呢啲門診或者 clinic 咧，佢哋都有呢啲接產啊同埋流產嘅地方嘅。咁喺大澳嗰個門診咧，嗰個診所嘅2樓咧，咁佢2樓咧就係呢一個流產院啦。咁係咪已經即係呢啲嘢冇晒咧？我唔知咧，但係流產院就一定冇啊，即係冇呢個 service，冇呢個 practice 嘅。咁咧就嗰陣時係要行樓梯上去嘅嚇。咁因為咧條法例咧而家冇寫啦。如果係喺maternity home 嗰個 regulations 嗰度寫明啦，我哋其實咧就估嘅啫喎，冇人講到俾你聽點解佢寫明咧流產院一定喺2樓嘅，唔可以地下嘅，可能驚老鼠走入去啩。梗係唔會爬樓梯。我做難民營嗰陣時，啲老鼠成日都爬樓梯啊。咁即係解唔到，唔知。總之係咁啦。即係就寫明係2樓，不過而家抹咗啦。即係冇講呢樣嘢啦。咁就你哋有冇用過呢啲啊？唔識打獵都好，其實我哋用呢啲噶。開始嘅時候邊有呢個咁好噶？我做 RN，即係畢業之後去到 midwife。慢慢之後先有呢個 clam 嘅，而家有顏色啦，有陣時咁最初嗰陣時都係咩色都有嘅，綠色又有，咩色都有嘅，係啦，而家就全部白色係咪？係咯，白色咁咧就係66年啦，就係講緊呢個 Maternity Home Regulation Ordinance 咧，裏頭咧都講明咧，就話咧一定要 keep 個 record，因為咧以前都奇怪噶嘛。即係可能會撈亂啦，唔知俾咗邊個啦，諸如此類咁，所以咧就規定咧你一定有個 record，咁同埋咧亦都係需要咧即係存放得好安全，因為佢係隨時去檢查嘅時候你要攞到出嚟咁嘅，咁所以咧就呢個係因為個法例規定咧，就邊個人負責去存放啊，去保護呢啲資料啊，就係嗰個
持牌擁有人，嗰個人就有咩事就追佢噶啦咁。咁咧就當時咧就東華三院嘅其他嘅醫院咧都唔再provide呢個 midwife training 啊，就得翻廣華醫院。咁同埋咧就係亦都慢慢咧係冇咗呢個24個月嘅一個 direct entry program 啦。喺68年咧就廣華醫院係差唔多應該係第一間醫院有 neonatal ICU 嘅。咁啊70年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嗰個neonatal mortality rate 咧就大幅咁樣改善啦。咁所以咧 maternity home birth 同埋咧即係嗰啲咁嘅其他 practice 咧越嚟越少，大部分嘅出生咧都集中晒喺醫院裏邊。咁而呢個數咧，我哋係從文獻裏頭揾嘅，就揾翻呢段時間1937年去到1970年咧，有50幾萬人咧就喺呢個即係東華三院嗰度出世。咁而最後一批嘅73年啦，我哋講贊育又好，其他院都係咧，最後一批咧就係73、74年咧已經完成佢個歷史使命㗎啦嚇。咁呢個咧就係當年嘅呢個廣華嘅 NICU，你就發覺哇，咁好似有少少科學怪人咁樣嘅嘢，因為當年咧冇美感嘅，即係而家咧又要靚又要實用啊嘛，當年就冇嘅，咁就係呢啲機器㗎啦。咁就呢個好啲啦，呢個應該係即係去到80年代啦。咁去到80年代咧，政府咧就開咗咧24個 MCH，即係咧而家你哋都要去嘅，係嘛？即係你助產士訓練嘅時候都要去嘅，就去即係等啲人咧可以帶啲 B 咧就去即係做檢查。咁但係就係冇接產㗎啦嚇。去到80年代後期，最後一個 private 嘅 maternity home 咧都 close down 咗啦。咁嗰陣時有幾間好出名㗎，比較高檔啲嘅咧就喺九龍塘，係啦。咁因為嗰陣時我係做 QE 嘅 student 嘛，咁咧就成日都收嗰間流產院送嚟嘅媽媽嘅。咁喺90年代咧，大部分咧即係99% 嘅即係出生咧，都其實咧都係喺醫院嘅。咁 MCH 咧就只係 provide AN 同埋 postnatal care 嘅啫。咁去到93年咁好前衞嘅，咁廣華醫院因為都係帶頭啦嚇，佢就已經開始有 midwife clinic 啦。即係其實我哋講緊前後，其實歷史話俾我哋聽，有需要我哋要翻轉頭咧。咁佢哋咧就有 midwife clinic。頭先我哋講過嘅，其實佢哋啲助產士都會去 home 嗰度睇啲太嘅。咁但係嗰啲去 home 睇嘅咧，就唔理佢係咪高危咩，淨係你都要去睇噶啦。咁但係去到93年咧，為咗我哋希望咧助產士係做翻一個真真正正嘅助產士嘅一個 role 咧，佢哋就開咗咧助產士門診嚇。咁主要咧就係睇啲低危組別啦嚇。咁大家我唔知你哋中文大學啊嘛，有冇見過中文大學60週年嗰個微型藝術展覽啊？有冇去睇啊？錯過咗咧。咁藝術就係藝術啦，咁我唔使賣關子啦。你睇下呢個人叫容慧清流產所喎，不過呢個藝術家又係唔知道原來唔可以開喺關科嘅。咁咧就我去睇呢個展覽嘅時候，就令我諗下係咪真嘅咧？咁於是我因為我對歷史有興趣嘛，我又從去歷史研究嘅方向去揾唔揾到你估？你咁講嘅揾到啦，係咪啊？揾到喎，即係喺1970年嘅香港年鑑裏邊咧，居然咧有一欄咧，佢有個香港年鑑咧就講所有香港做生意啊、提供服務嘅一個記錄，即係有冇呢個持牌嘅，有冇呢個機構啊咁樣。水電煤氣嘅公司都有，揾到接生呢段嘅喎。咁仲要咧，真係揾到容慧清。佢話2樓，但係嗰個藝術家做咗喺地下嘛，係咪？佢係2樓啊，但係佢嗰個但係我哋翻去睇下，佢喺度鐵閘鎖住啊，喺度裏邊有樓梯，難道佢冇咁仔細？裏頭有樓梯，不過真係好靚，佢呢個藝術品。呢個你知唔知呢個電視？題外話，呢個電視係喐㗎，有嘢睇㗎，有節目㗎，喺度播節目㗎，仲要播翻嗰個年代啲節目㗎，係啦，犀利嗬！啲藝術真係好厲害。咁我哋就揾到容慧清呢位助產士，佢經營嘅流產所嚇。咁講到呢度，你講下啦。其實你頭先講嚟講去都係贊育啊，廣華喎，有冇其他㗎？咁我哋喺呢度睇翻咧，就係
提供流產服務嘅公營醫院嚇，婦女醫院啦、雅麗氏產婦嚇嗰個婦產醫院啦。咁點解劃咗線咧？就係冇咗啦嚇。1897年、1904年，咁之後就冇咗啦呢啲醫院。咁其他呢啲醫院咧就係仲健在嘅。廣華醫院1911年啦，瑪麗1937啦，伊利沙伯醫院63啦，聯合醫院73，瑪嘉烈75，威爾斯84，屯門醫院90，東區尤德那打素醫院93年嚇。咁就係而家仍然喺度嘅醫院啊。咁就係由嗰陣時開始咧，就提供呢個即係助產啊、產科嘅服務。咁有一啲曾經有過嘅喎，咁你就喺東華醫院啦，頭先我哋講過，後尾冇啦，博愛啦，又係啦，on and off 都係有啲有啲冇嘅，即係例如嗰啲聖母醫院啊嗰啲又冇咗啦。咁啊，贊育醫院啦嚇，而家最主要贊育都係做一啲即係consultation 啊，或者啲即係檢查啊嗰方面啦。咁啊，東華東院啦，咁就仲有係九龍醫院啦、長洲醫院啦、聖母醫院啊、仁濟啊、明愛嗰啲，都係好多都係已經冇咗噶啦嚇。咁呢個係一啲即係 public hospital 啊。咁雅麗氏何妙齡那打素醫院就好可惜啦，只係溫咗2年咧，就俾沙士冚咗佢期。咁但係咧，佢係 purpose build 咧，個產房好好嘅。即係冇乜機會去睇啦，你哋嚇，咁係有嘅地方，不過好似而家都已經消化咗，消化咗。做咗低定咩？唔知咧，係咯。咁總之係曾經係 purpose built 有一個係 midwife-led care 嘅產房嘅嚇。咁咧就另外一啲咧就係私家服務啦。咁你睇到呢啲大扎嘅私家醫院啦。咁私家醫院就比較 flexible 啦，即係如果有需要佢又開返啊，冇需要佢就唔做啊咁樣。咁就比較 active 嘅咧就聖保祿啦、養和啦、聖德肋撒啦，咁就嘉諾撒啦、明德啦。咁就明德醫院開始嘅時候咧就唔係一般人可以去嘅，因為嗰間醫院咧係起嚟俾嗰啲咧喺即係外國人喺香港生活嘅人，即係譬如係啲商業嘅工作人員啊，或者啲公司啊乜東西，所以去山頂咯。因為中國人唔會上山頂住噶嘛，咁全部都外國人。咁直至到去到1951年咧，佢先至開放俾其他人用，開放俾其他人咧就你住喺黃大仙，你唔會去嗰度生仔啦，係嘛？即係51年啊，我講緊嚇，嗰陣時冇得 call 的士上去噶嘛，好遠噶嘛。咁所以咧就都係好即係局限某一啲階層會用嗰啲醫院啦。咁啊，而家比較多人嘅去咧，就譬如浸會醫院啊嗰啲啦，播道醫院又係有時有，有時冇啦。寶血啦，港安有啦，2間啦，司徒拔道同埋荃灣嘅港安啦，咁就仁安醫院啦、港怡醫院啦，咁啊中文大學醫院啦，咁樣嚇，咁啊呢啲係佢哋開始嘅年份啦，咁所以咧就應該冇遺漏到即係喺香港提供過即係產科服務嘅醫院㗎啦。去到97年呢個 Midwife Ordinance，因為我哋嘅board咧就改咗名叫做 Council 嚇，咁係Midwife Council of Hong Kong 咁樣。咁喺1999年正式係即係成為我哋嘅新嘅法例啦，同埋就開始咧就要發我哋嘅3年嘅一個 practicing cert 啦。咁之前咧我哋係唔需要嘅，即係我哋80幾年畢業嗰啲係唔需要俾，跟住直接去嗰個年份開始，我哋先至攞 practicing cert。喺1999年咧，同年咧就係有第一個香港嘅持續助產士護理小組啦。咁咧就我係1997年去呢度做 Dom 嘅，係啦，就係咁。咁啊去咗之後咧，就揾到一啲助產士肯承擔呢樣嘢，我哋有復股啊，嚇，即係持續助產士護理。去2002年啦，就係頭先講由12個月去到18個月啦。咁就我哋開始研究咧，就非藥物止痛啦。咁第一間醫院推行咧都係廣華醫院啦。咁去到07年，我哋有全香港第一個 Integrated Birth Centre，咁啊拆屋又冇咗啦嚇。咁好多時啲嘢都係咁轉。去到2012年咧，我哋有第一個助產士顧問嚇。咁而家間醫院都有啊，多過一個添，仲有係咪有副顧問啊？係咯，即係中文係咪？助理啊嘛，副啊，副顧問，副啊嘛，係咯，副顧問係咯，幾好啊，一路發展啦。咁但係2002年到2022年，20年之間唔見咗600人，
係咪？我冇計錯數啊？5100去到4500啊。其實我哋嘅需要係多嘅，但係咧人頭係越嚟越少喎，係咪啊？嗯，唔係差咁遠啫。咁但係咧就我哋想多啲人做助產士就靠你哋啦。咁你話唔係我得一個人喎？唔係，只要你哋做得好，成為佢哋嘅典範，佢哋就會想做吓。我覺得係好重要嘅，所以點解你坐喺呢度啫？點解你嚟讀書啫？又冇人擔保讀完書有多啲嘢嘅，咁就係因為其實你哋係應該佢哋嘅 leader 嚟㗎，佢哋嘅典範，因為佢覺得你哋做得好咧，就會自然有人覺得啊呢個專業好值得投入。咁所以啦，大家睇下啲數字，我哋唔見咗咁多人，點算咧？好，我哋睇下啦，究竟喺我哋嘅將來係點咧？或者我哋而家發生緊咩事咧？頭先嗰個歷史，而家我哋點咧？喺 ICM 咧，佢最近請咗個新嘅人咧去推動呢個助產士嘅即係專業發展啊！我唔記得佢個名啦嚇。咁咧就佢有幾個範疇，其實呢幾個範疇 leadership、research、midwife led 嘅 continuity of care model of practice、education、regulation、association。其實呢一大堆嘢咧，香港已經好早期我都發生緊㗎啦，係咪啊？咁但係點樣去繼續推動佢，令到佢咧更加能夠係令我哋嘅助產專業咧一路發展咧咁係靠大家啦嚇，因為 education 好重要。咁呢個文章咧，其實我唔係一個即係 ICM 嘅WHO 嘅 promotion 嚟，佢希望咧通過咧個助產士嘅教育咧能夠令到我哋嘅全球嘅助產士咧能夠成為一個好嘅 leader 去帶領咧我哋嘅專業嘅發展。喺香港嚟講，我哋覺得有3個即係支柱，就係 education、regulation 同埋 association。咁嗱，呢一個 PowerPoint 咧，其實我用咗10幾20年。咁其實我哋係一直喺度做緊呢一樣嘢嘅，就話我哋嘅 curriculum 係咪 up to date 咧？Midwife Council 咧喺嗰個管理方面咧，係咪令到咧用家同埋我哋作為一個專業咧，你覺得佢係幫到我哋保障到雙方嘅咧？我哋嘅 association 有冇幫助我哋一齊去發展咧？咁我哋嘅 association 除咗係將我哋啲助產士團結喺一齊之外咧，其實仲係要推動我哋嘅發展嘅。好啦，喺 education 方面咧，我哋嘅 curriculum 我哋係要與時並進嘅。即係如果我哋而家係做緊乜嘢，譬如我哋頭先講緊冇 domiciliary，我哋喺我哋嘅 curriculum 裏頭又點睇呢樣做呢樣嘢咧？喺 ICM 2011年嘅時候咧，佢哋重新咧就有一個關於助產士，即係每一段時間咧，佢哋都會重新咧去檢視呢個midwife 究竟係咩人，一個點樣去定義。咁我呢度唔特登讀出嚟俾大家。喺香港 Midwife Council 咧，其實咧佢都係用 ICM 嗰個定義嘅，即係話你一定要係一個接受一個正規嘅培訓啦，你能夠咧係去做你嗰個即係負責任嘅 care 啦，你個 practice 啦，最主要就 preventive measures 啦，promotion of normal birth 啦，係咪發現到有冇 complication 啦，detect 到呢啲嘢，然後去揾邊啲人係合適去再幫手，同埋咧施行一啲咧係緊急嘅召喚俾個媽媽，就算冇醫生喺度咧，冇 medical help 咧，我哋都能夠做到嘅。咁咧，所以咧，即係呢個咧都係我哋用 ICM 嗰個定義嘅。咁啊，Midwife Council 嘅 scope of practice 咧，其實佢都有講，就係話咧，我哋咧仲除咗頭先講嗰啲喺在場接產嘅緊急情況咧，亦都係需要咧去到 community 啦，同埋咧 extend 到佢關於咧一個婦女嘅家庭啊，佢嘅婦科嘅健康啊，family planning 啊，同埋點樣去湊 B 啊咁樣樣嘅。咁咧就呢個係我根據喺嗰個Code of Professional Conduct 同埋 Practice of Midwife in Hong Kong，即係香港嗰個咧，佢哋寫咧，我哋其實係可以喺任何一個環境嘅 setting 去做嘢嘅，係關於接產產科嘅服務嚇。咁所以大家都留意下。咁好啦，Continuing Education 如何啊？咁以前咧我哋叫 PEM 喺
2023年11月咧就正式改咗名，即係話今年你開始續牌嘅時候咧，嗰張 form 咧就叫做CEM，就唔係 PEM，但係其實個內容都係一樣嘅。咁嗱，呢個就係2006年咧嗰封信啦。咁2006年係我做 council 主席，係啦。咁就我哋出信呢一張咧，2023年就係由 PEM 改做CEM 嚇。咁你哋應該個個都收咗噶啦。咁喺呢個我哋支援我哋個助產士個發展咧，其實我哋嘅 association 好緊要。咁你哋應該都會係助產士會嘅成員啦。我估應該會係啦。咁頭先講佢係40年咧，咁啊中間有一啲轉接嘅喎。咁喺最初成立嘅時候咧，就係 Nursing and Midwives Association，但係去到1964年咧就分咗 Nurses Association 同埋 Midwives Association。咁所以我哋數佢有幾大年紀咧，就我都唔知由64年開始數，由40年開始數，因為差咗好多年噶嘛。不過唔緊要，最緊要咧嗰個會咧係我哋係佢嘅一份子，佢亦都係支援我哋嘅發展嘅。咁當然咧，助產士會同助產士學院咧本身係有唔同嘅角色嚇。咁喺2012年咧，我哋就成立咗香港助產士學院啦。咁我就係個 founding president。咁你問我點解要有呢樣嘢咧？咁全世界都冇，我點解香港第一個做咧？我哋想咧，我哋助產士係非常係站在最前端，係可以提升我哋嘅專業能力，係被承認嘅。如果我哋話我哋自己做唔被承認，你係可以做合法地做咧，個意義唔大，因為我哋係有嗰個責任、嗰個承擔咧，係去保護我哋嘅同事咧喺專業發展之餘咧，我哋嘅 practice 係合法、合情、合理嘅，係咪？咁所以咧，經過咗一段時間啦，12年後咧就香港助產士管理局開始承認我哋嘅 advanced practice 啊，咁你哋可能有啲同事都已經去咗註冊啦。成為即係 advanced practice midwife。咁呢個就係我哋當年2012年去成立我哋嘅學院嘅時候嘅一個我哋嘅里程碑。我哋嘅目的咧係希望咧係通過咧即係教育啦、培訓咧係推動我哋嘅助產專業咧就向前邁進。咁亦都係去 promote 我哋嗰個喺我哋個科學咧同埋我哋嘅實踐裏邊咧去提升我哋嘅助產專業嘅。咁仲有咧就希望咧通過一個好嘅助產嘅實踐咧，係令到我哋嗰個專業水平咧不斷咁樣提供，而係通過呢個培訓咧，令到我哋嘅助產士咧係有更加好嘅能力，同埋喺嗰個呢個專業發展，尤其是喺道德方面啦、法律方面咧，係合乎呢個即係規管嘅範圍嘅。咁如果在座唔知有邊位已經係註冊咗係做即係 ordinary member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學院嗰個培訓嗰個框架。咁你話我等我讀完 master 先啦。咁如果其實讀 master 咧，我哋喺呢度其中一啲 requirement 咧係 count 你哋嘅學歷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咧，就可以即係去上網去睇嗰個要求同埋係你哋可唔可以入去啦？咁我覺得喺呢度咧，就既然大家會想喺嗰個學術嘅發展裏邊去推進自己，更加應該喺專業發展裏邊咧係推進自己嚇。咁呢個咧就有興趣嘅話咧，可以上網睇下助產士學院嗰個即係個網頁裏邊咧就有齊晒呢啲資料，同埋你係屬於邊個專科咧，亦都可以咧係揀一個咧即係分專科嘅訓練俾你哋嘅嚇。咁就我希望大家即係既然都出咗發去即係提升自己咧，就係要俾自己有多啲嘅準備啦。好啦，咁歷史一路行啦，去到2000年咧，就中文大學有一個係master program 嘅 midwifery。咁呢度有一個畢業生，唔係好多個畢業生嘅啫嗰陣時。咁呢個其中一個就係你哋嘅黎智英教授嚇。咁就當年有幾多個同學嚇？即係佢一班嘅阿就係咯 Livy 嘅。係咯，我會識啊。哦，係啦，幾珍貴啊！你話你哋唔係啦，你哋而家好多人一齊讀書，好開心，係啦。
咁咧就02年就18個月啦，06年就係 PM 啦，頭先講過啦，第一個 midwife consultant 啦。好啦，14年啦，咁我冇講錯10年啦嚇，你哋嗰個 program 就係嗰個Master in Science in Obstetrics and Midwifery Care 啦。21年咁咧就係嗰個Advanced 嗰個 Midwifery Practice Scheme 啦。咁啊去到24年，今年2月咧HKAN 即係 Academy of Nursing 咧正式證明成為 Academy of Nursing and Midwifery。咁呢樣嘢咧，其實我哋 midwife 因為喺14個專科學院裏邊，我哋係1/14。我哋嘅即係嘅 member 唔多嚇，人哋幾千，我哋得百零。但係我哋咧用盡我哋嘅即係期望我哋嘅力量推動到 Academy of Nursing 咧。證明，因為我哋係其中一部分啊嘛，而我哋 midwife 咧係唔係等於 nursing 嘅 specialty 噶嘛？嗱，呢個我希望在座咁多位都好清晰，所以呢個 academy 個名俾翻正我哋，叫做 Academy of Nursing and Midwifery 嚇。咁我哋用咗12年時間去推動同埋去等待，咁去到2024年嘅2月咧，我哋成功咗啦嚇。咁得來不易，因為其實助產士由我哋喺1911年去做註冊，到而家係咪啊？咁我哋係比 General Nurse 係仲咁早咗咁多喎。咁我哋係都係應該令公眾啦，同埋我哋嘅即係行業裏頭嘅其他人咧，係好清楚咁理解助產士係點樣嘅一回事，助產學係乜嘢嘅一回事。所以如果唔分出嚟咧，即係令大家去清楚咧，就好可惜啦，係嘛？因為如果你問阿媽，我入院我都係個個都係叫姑娘嘅啫，佢識唔識分到佢咩情況底下要需要個助產士咧？啊，呢個係好重要，所以咧將來呢個重任咧交俾大家啦。好，我哋而家嘅情況係點啊？咁我哋有 midwife council 啦，好彩啦嚇，即係有咩嘢咧就有 council 去處理啦。我哋嘅專業教育嘅發展咧，各樣都幾好啊。我哋亦都有 postgraduate program 啦。咁就亦都有好高水平嘅專業嘅助產士實踐啦。咁亦都我哋係好多我哋嘅助產士咧識得去尊敬一個即係以婦女為中心嘅呢個護理啦。咁仲有咧，其實我哋好咧，就喺 O&G 咧，就我哋同醫生嗰個合作關係係幾好嘅嚇，因為我哋係一個團隊。佢哋做唔到 midwifery 嘅嘢，佢咁少醫生點去執晒所有仔咧？如果佢唔撐我哋，其實大家都好辛苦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嘅合作係非常好嘅。講到弱點係乜嘢咧？就仍然喺 medical，即係喺而家醫院嗰個服務嚟講，喺醫院嚇嗰個產科服務咧係比較 medicalize 嘅，即係全部都係用一啲即係 medicine 嘅方法咧去理解個產科嘅服務。咁同埋咧，亦都係有啲助產士咧就好長時間都只係做某一個一範，譬如可能佢做咗30年，佢都做門診。嗱，講唔係話佢唔叻啊，佢可能摸肚好叻㗎，但係佢唔知道喺產房發生咩事，係嘛？咁或者只係做其中一份咧，就嘥晒我哋嗰個即係專科嘅能力啦，係嘛？我哋嗰個專業能力係浪費嘅。仲有助產士咧比較成熟嘅，因為我哋嘅年紀係比嗰啲年輕人大啲啲，因為我哋成熟啲先會做助產士。好多時咧，我哋都話即係比較合作，咁咧就同埋佢哋都唔識，我哋有我哋自己做，佢哋唔明我哋做乜。咁我哋係比較個聲音係薄啲嘅。頭先我講啦，助產士喺我哋嗰個註冊裏邊得4000幾人，你知唔知有幾多萬個護士啊？雖然我哋都係其中一個護士，但係我哋嘅聲音係比較細嘅。我哋都等咗12年 Academy 先至證明為 Nursing and Midwifery 啦，係咪？所以我哋希望咧，我哋嘅助產士能夠企出嚟做個 leader 咧，我哋希望要大家一齊努力嚇。機會啦，咁咧就我哋咧越嚟越多我哋嘅即係助產士嗰個專業咧，去學到一啲新嘅技能啦，因為我哋有機會出去啦。咁仲有咧就啲 professional 咧，亦都係好支持我哋有 advance 嗰個即係 advance role 同埋個 practice 嘅。咁啊 career path 都唔錯啊，係咪啊？我哋又可以去做顧問啊、副顧問啊，有好多唔同嘅 practice model 啊咁。同埋咧最重要就係我哋有持續嘅教育嚇。咁所以你哋嚟
讀 master 係好重要嘅。咁亦都希望咧多啲嘅助產士能夠去到呢個持續嘅教育，即係我哋再去向上推。咁當然我希望咧讀完 master 之後咧就去讀埋 PhD 啦，係咪啊？咁我哋多啲咧博士助產士啦嚇。咁呢個係真係可以幫到我哋嘅專業發展嘅。咁有啲咩一個即係啲痛點咧影響我哋咧，就係話大部分嘅助產士都淨係喺醫院嗰度做。咁咧，我哋係唔係好多機會聯繫到有啲，尤其是啲醫院係佢冇咁大嘅即係容量咧，就可以俾到媽媽每一次睇產前都嚟到我哋度，所以我哋接觸到啲媽媽咧，就可能係第一次見完佢之後，就到佢差唔多生得或者30幾週啊。咁變咗我哋其實對同嗰啲媽媽嘅接觸係好少啊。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一啲即係問題嚟㗎。咁仲有而家咧就越嚟越少人想做助產士啦。如果唔係，點解你條數一路會跌緊咧？因為外邊有好多競爭，同埋咧好多人都會驚啊。我估出邊好多普通科護士係會驚，哇！助產士承擔咁大喎，哇！得唔得㗎？我都係人哋寫低我做就算啦，係嘛？你哋做助產士唔使人哋寫低，你知道點做㗎嘛？啱唔啱啊？係啦，人哋唔寫你唔識做咩？你唔識修正，你唔識得判斷佢幾時生咩？係咪啊？唔會有個人嚟幫你診咗佢計醫多開幾，你至話我係咪接產？唔係噶嘛，全部係我哋主導噶嘛。個媽媽生唔生到，幾快生，生得好唔好，開唔開心，全靠我哋，對唔對啊？你有幾尊重，有幾愛錫佢，令個媽媽感覺到佢係被尊重，係好重要嘅，對唔對啊？而家啲人媽媽又唔係生得多。我諗一個起兩個止，3個已經好偉大啦。咁我哋希望咧，藉住咧佢嘅生產嘅經驗咧，作為助產士係俾最好嘅 care 佢，最去關心佢，令到佢成個嗰個經驗咧，生產、懷孕、生產到產後咧，係佢好滿意嘅，亦都係喺佢個人嚟講一個即係個成長裏邊一個非常重要嘅階段。佢哋好年輕，佢可能有好多嘢唔識，係靠我哋。咁助產士咧嗰個角色就好重要。咁有啲人係怕做呢啲嘢嘅嚇。咁有陣時佢覺得話，我中意抄標啊，即係有啲地方係抄標嘅。咁佢可能未必中意做人嘅工作㗎，係咪？助產士係全時間我哋都係做人嘅工作，係咪啊？你對住個太太好，佢屋企人好，佢個 BB 好，全部都係人嘅工作嚟嘅。我哋唔係用機器去做嘅。我相信將來可能用到好多 AI 或者 robot 咧，就去幫啲人轉身咁就算啦。我哋應該唔可以用到 robot 去接產，我相信。或者我有生之年我睇唔到所以係靠我哋靠人，所以係希望咧大家咧就即係去推廣下我哋助產士。好啦。Professional practice and service 係一定要 base on best practice 嘅。咁我哋自己試下答下 What is a midwife? What is midwifery？ 頭先你講 midwife 同 midwifery 個發展嘛 ，development 嘛。究竟咩？有啲婦女邊個時候需要一個助產士咧？究竟助產士係做乜嘢嘅咧？我點樣去揾到喺邊度揾到個助產士咧？咁嗱，我哋答呢個問題嘅時候，問下我哋自己，或者嗰個我哋要去照顧佢嘅婦女咧，其實佢哋係想點咧？呢個就會幫到我哋點樣去發展我哋嘅助產專業啦。嗱，我希望咧喺呢度咧，因為你講緊 future 啊嘛，呢個問題咧係由你哋去答。我退咗休第6年啦，係啦，咁我希望咧呢啲問題將來係你哋去答。如果有個婦女問你呢一啲問題，係咪你自己一個人已經係完全應付到咧？要唔要揾第二個人幫手咧？我相信一個 midwife 咧係一定答得到所有呢啲問題嘅。呢個就係我哋嘅將來啦。好啦，咁嗱，我哋將來頭先講過 leadership 啦，有 association 啊、regulation 啊、education 啊、midwife-led care 啦。好啦，research evidence 呢一嚿係點咧？
咁啊，Professor Kathy Warwick 係我一個多年合作嘅朋友。佢係以前咧就 RCM 嘅做過 president，跟住就佢哋叫 CEO 嚇。咁2017年嘅時候，佢喺佢嘅離任嘅時候咧，佢講過呢樣嘢。There are times when you are doing the right thing and you will be criticized. You have to have broad enough shoulders to carry that。我希望你哋每個人都係。但係你要向前行嘅時候咧，你就需要好多力量嘅，包括教育，令到你充滿力量去預備自己。助產士學院就係咁嚟㗎啦。俾人話點樣整到咁啊？又點啊？有啲關卡，其實唔係關卡，我哋係鋪條路俾大家行。你做完呢樣，你就去到嗰度啦。所以唔係關卡嚟嘅。如果冇助產士學院做咗咁多年嘅嘢，Midwife Council 去邊度有 advanced practice midwife 俾你哋？你攞咗嗰個 recognition 之後，你點知將來會有咩用啊？我哋永遠都唔知將來係點，但係你唔預備自己，你就冇將來，明白嗎？呢個係我嘅睇法啦。頭先講過啦，呢個歷程啦。Advanced midwifery practice 呢個係 Midwife Council 嘅一個 paper，call 大家，如果你想去register 咧，你就可以用啦。咁我唔詳細講啦，佢有好多範疇嘅，即係話咧，你個能力範疇包括咧一個直接嘅助產士護理啦，consultation referral 啦，你能夠做到 network collaboration 啊，clinical education 啊，personal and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啊，leadership and advocacy 啊，quality assurance 同埋 improvement 咧，research and evidence-based practice 啊，呢啲全部都係佢認為好重要嘅能力架構。我哋咧以前咧。最叻嘅科技就係呢啲啦，有冇見過啊？識唔識用啊？仲有冇用啊？仲有用啊？考試即係唔係用啦，即係識啫嚇。呢度咧，我本來諗住想帶嚟俾你哋睇嘅。我屋企我嘅枱頭仲係呢兩個擺咗喺度。呢個去咗循環啊，膠㗎嘛。應該冇乜產房仲有呢個，你可能俾人抌咗去做，即係 recycle。我屋企仲有呢兩隻嚇。我哋唔係淨係得呢啲嘅，我哋嘅 technology 有好多嘅。喺 ICM 咧，其實佢都有出過，最近有個 position statement 咧，就講緊 role of midwife in research。而家咧時間唔係好多，我原先已經 download 咗個俾你哋，即係想俾你哋睇嘅。不過我諗唔高呼啦，因為我留翻俾你哋自己翻去睇啊，好嘛？咁咧，其實咧，近年咧就都揾到好多，即係可能咧喺COVID 嗰段時間咧，就都仍然有人喺度做好多 research 喎。2024同2023年咧好多 research，咁我又去睇下啦，即係因為退休啫，我都仲好關心助產士嘅，咁我都有去睇。咁佢就講有好多唔同嘅範疇，佢哋都去睇嘅，究竟全世界都唔夠助產士，從來未曾夠過嚇，never。但係好似即係講人手咁，由我即係40幾年前入行嘅時候，哎呀唔夠人啊，咁到而家都係唔夠人，邊人又會夠嘅？冇嘢叫做夠㗎嚇。咁咧，但係唔夠啫，我哋都希望個能力係高咯。咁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research，呢個咧就講嘅 incidence outcome of assisted vaginal birth。其實 assisted vaginal birth 即係 instrumental delivery。咁咧就發覺即係佢哋去睇佢而家用少咗。究竟係咪等於佢哋而家係安全咗咧？咁又有一個 review。咁嗱，呢個 review 咧係 World Health Organization 一個 bulletin 裏邊嘅 paper 嚟嘅，佢係一個 review paper。咁有時間又去睇下，咁即係有啲地方而家係即係 WHO 叫 train 啲助產士咧，就唔好生唔出一定走去CSA，因為冇醫生唔可以 CSA。喺非洲有啲落後地區咧，佢哋係 train 啲 midwife 係做 cesarean section 嘅。咁但係 cesarean section 之前就係 assisted vaginal birth， 即係 instrumental delivery， 係講緊 forceps 唔係 vacuum 嚇。咁點至係安全咧？咁大家係想像唔到嗰啲地方會係點嘅，因為你哋冇見過冇去過嗰個地方，你唔知。咁啊黎教授就即係喺嗰啲地方 practice 過啦嚇。咁就即係我哋啲做難民營嘅咧，就會知道其實你乜都冇嘅時候會係點咧嚇。咁我唔係話我哋想我哋嘅世界翻去乜都冇，咁但係咧就話
你嘅能力係咪只有晒technology，你先至可以做到一個有效同埋安全嘅 midwife 咧？咁我哋係值得去思考嘅。咁另外呢個咧就另外一個 study 咧就係講緊 midwife-led 嘅 research response 咧。咁咧就好多年前咧 SARS 嘅時候咧，我都做過一啲研究咧，係講緊啲 women 嗰個即係個反應啊，同埋佢嘅心理狀態喺 SARS 嗰段時間。咁香港有冇呢啲 research COVID related 嗰個 situation 咧？就暫時未見到，可能未寫好啦嚇。咁就其他有好多唔同嘅 research 喺即係 publish 咗嘅 BMJ 啊、BMC 啊，或者喺呢個即係其他嘅一啲journal 裏頭都有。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睇下。WHO 成日都提嘅，呢個覺得 midwife-led 嘅 continuity of care model 咧係最合適同埋最安全嘅，因為唔係每個地方咧都有 technology 去支援我哋去即係維持一個安全嘅生產。咁就佢哋呢個指引咧係發俾一啲咧即係一般唔係最發達嘅國家。咁但係我哋都喺裏邊學到好多嘢嘅。因為咧點樣嘅情況底下，我哋去確保嗰個安全係點？咁有興趣咧可以睇下呢一個文件啊，你喺網上邊揾到噶啦。好啦，我哋頭先講我哋得咁少人咯，咁咧睇下啦，即係由1851年嘅人口去到而家啊，去到700幾萬，2011年咁呢個係10幾年前啦，但係我揾唔到再新啲嘅數字。咁但係你睇到個 trend 香港開埠一路到而家幾萬人，去到700幾萬人唔同嘅區域即係佢個發展，俾大家有少少印象。喺1981年到2022年咧，我哋嘅嬰兒死亡率同埋個孕婦死亡率咧係低得好緊要。咁我覺得同我哋助產士嘅能力同埋個貢獻係好有關係嘅，對唔對啊？係啊，俾翻啲 credit 我哋自己啦。咁咧做得咁好，咁係咪要有幾多人先做得嚟咧？嗱，呢個去到2002年，由1981年嘅9.7跌到去得1.6，呢個就係嗰個活嬰嗰個死亡率非常好啦。但係我哋頭先 recall 下，我哋第頭幾兩張嘅 slides 講咧，嗰陣時係700幾人 out of 1000死咗喎，係嘛？即係得30%嘅存活率喎。但係呢個講嘅死亡係1.幾個 percent 啊，係嘛？就係因為我哋有專業發展啦，喺產科方面，所以香港嗰個即係產科嘅服務先做得咁好。咁我哋睇翻啦，頭先講嗰個人口增長成咁樣，呢10年咧，由12年去到21年咧，跌得都幾厲害，跌到負數啊！人口增長率喺12年嘅時候1.2，21年嘅時候係-0.9，而粗出生率係12.8去到5.2。係啊，你哋講得啱啊，係少咗人出生啊。咁係咪一個永久嘅現象咧？如果係咁，香港會唔會歸零咧？即係冇人啦，個個唔生就歸零咧？係唔會噶嘛。咁我哋要喺呢段時間冇咁多人嘅時候，即係嚟即係用嘅服務嘅時候，我哋點去預備自己咧？點樣將我哋嘅服務同埋知識一路去推展咧？咁我希望大家思考下。呢個咧係1991年至2046年，呢個係政府推算我哋嘅人口增長同埋嗰個出生率喺咩年齡嘅婦女會生 BB 嚇。咁咧就呢個係總出生率嗰個即係嗰個數字嘅推展。咁佢都唔係即係覺得一定冇人生喎，因為你呢個46年咧，佢係比即係呢個3641年咧，佢更加樂觀嘅喎。咁但係其實咧，好差嘅年份咧都唔係而家啦，係嘛？你睇下。咁但係咧，政府咧係期望咧，佢哋用即係科學計算方法咧，係會比呢幾年係好嘅。咁所以我哋拭目以待即係唔好咁悲觀。冇人生仔啦。咁我喺做咗呢行30幾40年，內史就會有人同佢講，走埋嚟我耳邊講：產科接咗佢啦。咁我話要接產科，唔係我話事，亦都唔係你話事啊，係咪？咁跟住又冚冚聲又上，又唔夠 midwife 咯，
即係曾幾何時嚇，我哋有好多間助產士學校，冚到一間，咁唔緊要，最緊要仲有人繼續，我哋就可以繼續提供服務，助產專業係繼續發展嚇。咁呢個係一個歷史嘅演變嚟嘅，所以我哋唔擔心嘅。但係咧，如果我哋自己都唔支持咧，咁就冇人幫到我哋噶啦。咁我哋睇下咧，12年去到22年、21年咧，嗰個唔同嘅專業界別嘅人嘅增長，你睇下，啊醫生好唔夠人手啊，佢哋由13000去到15000幾人，我多幾千個醫生喎，個比例係1:476喎，之前係1:552，但係你睇下我哋嗱，nurse 1:164，去到1:116，非常好啦，係嘛？助產士1:1593，去到1:1664，即係話咧，我哋係越嚟越少助產士，nurse 就多咗好多嚇。咁你話啊，nursing 嘅專科又多咗好多喎，咁唔可以跨專科去培訓嘅咩？而家我哋喺助產士學院啦都有跨專科㗎，即係話我哋嘅助產士可以去培訓成為一個 high dependency 嘅助產士㗎。咁你咪有更加高嘅能力，咁我哋啲阿太太咪唔使送咗去 ICU，因為 ICU 冇助產士噶嘛，係嘛？咁所以大家諗下，我哋點樣好啲可以幫到個太太？又翻嚟呢個啦嚇，大家記住呢粒數嚇，由5136去到4583，好心痛啊！我哋點樣去延伸同埋去推展我哋嘅助產士嘅角色咧？咁有得升嘅咧，就係其實喺專科學院咧，我哋已經有呢個培訓嘅 pathway 嘅啦。咁其實大家都要涉獵咗呢啲唔同嘅 care 嘅提供啊。咁仲差啲乜嘢咧？教育幫我哋去推展我哋嘅成長，然後你哋嘅成長推展我哋嘅專業發展。將來係點咧？我哋仍然係都係會繼續努力咧，去發展我哋嘅一個自主同埋一個負責任嘅助產士嘅實踐 ，effective 同 responsive 嘅 management。咁我作為一個助產士去到做 management，咁當然唔係只係支持助產士，我哋希望咧護理同助產係同一個時間一齊去發展嘅。但係最重要咧就係我哋有冇一啲好 committed、好有能力、好有熱情、好有熱誠嘅專業同埋我哋嘅領導。咁所以其實在座各位咧嚟得讀呢個課程咧，你係對自己有個想法、有個要求，亦都希望你哋對助產專業一樣有想法、有要求，去推展我哋嘅專業。除咗你自己攞個學位之外咧，我希望咧係每一位都會喺你嘅專業實踐裏邊咧係行到一條好成功嘅路嘅。呢個專業咧係值得你守住終生嘅，係啦。咁我希望大家都會係咁啦嚇。咁咧就今日我要講嘅嘢就完啦。咁咧因為咧好多資料都係來自好多機構啦，咁喺呢度都鳴謝翻佢哋啦。咁就同埋好多文獻嘅參考啦。咁有啲喺香港嘅法律裏邊咧，去揾到啲資料出嚟嘅嚇。嗰啲唔係我自己讀書讀翻嚟啊，唔會記得咁多，係全部都喺呢啲文件裏邊揾到嘅。